我哋一般嘅人會生親就會自然一個蓋構成一個蓋住我哋，得唔得？但係去到當你懂得所有都係佛性嘅起用嘅時候，咁親怒本身係佛性嚟，OK，所以佢冇任何嘢需要處理。呢個係你嗰個我哋叫大圓鏡嘅嗰個問題，唔係親怒嘅問題。因為大圓鏡嘅問題，即係圓係塊鏡嘅問題，唔係親怒嘅問題。親怒係能照與被照嘅嗰件事嘅出現。咁而塊鏡只要唔平滑、唔夠明亮，佢所照出嚟嘅嗰件事就肯定又唔一樣。